嚟緊有好大機會咧，香港會播嗰啲抗日神劇嘅，不斷播啲咁嘅對於日本嘅呢啲劇集。嗱，我覺得咧，呢件事係有可能發生嘅，因為香港呢班咁嘅狗官咧，佢哋收柯打做嘢噶嘛，柯打叫佢做乜佢都要做，柯打叫你食一桶屎，佢會乖乖地食。好啦，雖然係好唔情願，但係食完之後咧，佢哋仲要扮好啊，係咪？哀思啊，跟住仲要寫論文鬥寫一個李家超寫1萬字，哇！陳國基寫15,000字，哇！呢桶屎幾有營養價值啊，幾好食啊，哇！真係多謝呢個係嘛聖上嘅賞賜啦咁樣我哋以後咧要日日都要食多啲屎咁啊去提高我哋嘅營養提高我哋嘅抗體哇！將所有好處咧寫落去，越寫越多。哇！咁啊見到鄧炳強要寫2萬字添啊！哇！呢桶屎有幾咁好食係嘛？幾有呢個教育意義，乜都講齊落去。越唔食屎就唔愛國